Hello，大家好，周末愉快。我係上門劉生啊，今日分享一套無敵海景地房，我行海條 K 嘅，喺陽台嗰度睇海景好正。樓下就係嘅商業街啦，同埋前邊嘅別墅 K，呢度係嘅陽台。陽台呢邊嘅話，仲可以睇花園，好舒服嘅。係間前3個字過嘅屋嚟嘅，只一未住過嘅，大廳方方正正嘅。嗱，呢度廚房，油煙機未喐過嘅，周圍陽台。乾濕分離嘅公廁，呢次喎3間屋可以睇海景嘅。跟住呢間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大套間嘅。主人房個陽台，嗱，呢個景觀非常之不嘥嘅，前面冇任何遮擋，將來都唔會擋噶啦。呢啲景觀呢喺6期維港半島買緊1萬幾蚊一平方嘅，依家呢套單位呢就6000蚊出頭，146平方嘅4房2衛，3個陽台，只需90萬出頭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就關注蕭劉生啦。劉生同啲業主好熟嘅，睇啱樓會幫你盡量去傾價啦。唔該晒。